喂，爽啦！快啦，喂，冇時間啦。係啊，一陣間你之後就慢慢即時死亡就冇時間啦。又要咁樣食啊？又打邊爐。又話打邊爐有食。哦，AC 快兩步，快兩步啦，快兩步啦！如果唔係會死，而家唔知射到幾時啊？即時死亡冇㗎啦，驚。係啊，好多水快。唔想擲河啊！快啦，藍衫，快啦，行快兩步啦，交場啊要。好興啊，大佬！有幾廿磅肥肉大哥？冇啊！ 8、7磅我睇唔到。你又話搞掂啦？睇埋熱刺啊嘛，係嘛？喂，幾第次喎？哦。藍衫石獅，喂，藍衫石獅啊嘛，係嘛？未啊未，藍衫石獅係嘛？藍色先啊嘛。藍衫食先啊嘛。等，我知等。三球係啊，仲有3個啊嘛。係啊，你要睇埋嗰球，睇埋嗰球。你一開頭食2個啊嘛。係啊。咪咯。咁你 AC 未射啊嘛 ？AC 未射啊嘛，而家食俾咩食咪先咯。係啦。等咗一個啊！阿紅哥俾意思喎，唔係啊，唔啱，而家射埋呢個先，呢個唔入先係。呢球先睇喎。係啊。呢球唔入先係。係啊，入咗就睇美聯。都得啊！啊！嗱，呢個入就贏啦，係啦。呢球入就3比1。呢個入唔使射喎。唔使。擺正個波10，聽唔到？係。阿海有個高10嚟㗎。係啊。關鍵。後期加得啩。準備衝過嚟啦！即時死亡，係咪？睇埋呢球，睇埋呢球，睇埋呢球，睇埋呢球。